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教大家做一個完美嘅麻醬肉碎涼拌米線啊！點解是完美呢？因為是我的完美，冇錯，呢個係我最中意食嘅一個麻醬。今日咧要教一教你㗎嚇，因為咧呢一個麻醬咧，我係平時都會做一啱喺度，跟住咧無啦啦就會不得羹落嚟嚇撈下啲麵啊，甚至乎撈下啲飯啊，撈下米線啊咁樣嘅，超中意食呢一個醬。OK， 即刻開始啦！好啦，咁今日呢個米線咧，我哋就係用咗超力嘅江西米線㗎吓，咁啊非常之方便嘅一個包裝啦。咁我哋咧切開咗佢先，好，跟住咧我就攞我哋所需要嘅出嚟啦。我咧大概就會攞一半嘅，因為唔係淨係我呀，但可能我都會壓晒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咧預備一煲清水，跟住咧將我哋米線放落去。然後咧，我就喜歡咧加少少鹽落去嘅。跟住我哋咧就將呢一個米線咧連埋個凍水咧就煲滾佢。咁啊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再煮多佢1分鐘，炒一炒散啲米線。然後咧就熄火，冚蓋，再焗多佢6分鐘咧，咁啊 ready 噶咯喎！啲米線係咪超方便啊？耶！煮咗啲米線先。喺煮緊個米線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咋淋咧醃咗啲豬肉先嘅。好，呢一度咧就係我喺街市度買翻嚟嘅新鮮攪碎豬肉。咁跟住咧，然後你預備定一個兜 ，OK？ 好啦，調味料就喺度。咁啊，首先咧將個豬肉放落個兜度先啦。跟住落調味料咯噃，我哋有呢一個蒜粉、洋葱粉、鹽、糖、紹興酒。同埋水，好嗱，呢一個咧係木薯粉，但係我哋最後先加下。我啊成日都中意用手嘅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撈個粉落去啦。咁點解我哋要最後先撈個粉落去咧？因為咧其實嗰個粉咧，如果你一撈落去咧，佢就會喺嗰個豬肉嘅面度咧冚住咗啦。咁跟住咧，你之前落嗰啲粉啊、水啊、嗰啲就好難入到去，咁所以咧，我哋一定要係最後先落呢一個木薯粉㗎吓。嗱，記住我哋而家咧係要輕輕就係炒勻勻佢㗎吓，千祈唔好咁揸。跟住最後落翻啲咁多油，然後再炒一炒佢。跟住將嗰啲豬肉咧掹翻個保鮮紙，就放翻落雪櫃。OK， 臨煮之前嘅20分鐘咧，你先至攞佢出嚟喎。OK。好啦，哇！喺搞好個肉之後咧，就啱好咧，就米線嗰個水咧就水滾啦嚇。我哋而家咧就攪下佢先，然後熄火，冚蓋。好啦，我哋閂咗個蓋咧，咁啊燜焗咗佢咧就6分鐘啦。呢個米線咧，我哋可以咧就過落個冰水嗰度啦。哇 ，very easy， 就咁攞過去。講一講啦，都要呢一個咧係凍滾水嚟嘅，唔係水喉水嚟㗎嚇。OK，GG 咗唔關我事啊。好啦，嗱我咧就會有嗰啲米線咧浸喺呢個冰水入邊。如果你唔係即刻食嘅話咧，過咗個冷河之後咧，你可以倒走晒啲水，然後咧就放翻去雪櫃。到你要食嗰陣時咧，就揾啲凍開水咧放落嗰個米線嗰度，整翻散佢。然後咧你就可以攞呢個米線咧嚟做呢一個麻醬肉碎涼拌米線啦嚇。OK， 繼續啦我哋。好啦，嚟到呢一刻咧，我哋就要搞下我的完美麻醬啦喎。boom， 冇錯，呢一個咧就係花生醬。係咪好多啊？當然唔係一次過用晒啦。呢一個份量咧就係好似我平時咁樣啦，整定放喺度，想食嗰陣時咧就攞嚟撈嘢食啊。OK， 好嗱，首先咧我哋就有呢一個花生醬喺度啦，跟住咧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油類嘅噃 ，as in oil，O-I-L，OK， 好啦，首先落呢一個芝麻油先，哇！咁跟住咧，你就開始慢慢搞咯。我哋咧就要將呢一個花生醬咧同埋芝麻油咧，慢慢咧就係將佢結合嘅。咁啊，其實好快咧，佢已經係非常之
滑㗎啦，同埋咧你會即刻見到嗰個花生醬咧擰咗㗎啦喎已經。咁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嗰個油啦嚇。OK， 好，咁啊繼續放其他嘢咯噃，再放咧一個芝麻醬嘅。OK， 咁因為咧嗰個麻油咧其實咧係唔夠味道嘅，咁所以咧我哋要加翻一啲芝麻醬落去，跟住咧就攪勻佢啦。哇，已經好吸引啦！好嗱，嚟到呢一個步驟咧，我呢一個完美嘅麻醬咧，其實咧就帶點辣嘅。嗱，假如咧你係唔想辣嘅話咧，跟住落嚟呢兩款油咧，嗰個份量你就用晒芝麻油嚟代替，明唔明白 ？OK， 好，我要落嘅就係辣油。哇 ，so happy！ 嗱，有一樣嘢你要記住嘅，千祈咧就唔好一次過咧落晒所有嘅油落去，然後就攪啊嚇，咁樣咧佢會攪得唔夠勻循嘅，咁啊所以咧你一定要逐樣油攪勻咗先至落下一個油 ，OK？ 你要攪到咧見唔到個辣椒油咧就啱數啦 ，OK？ 好啦，跟住仲有油，花椒油。加翻咧少少，我英文就叫加翻個 kick 落去啊！嗰個味道咧又多翻啲層次，咁呢個麻醬油咧就可能會有啲麻味出現咗啦，就更加正嘅嚇。好嚟啦，哦，再撈，好啦，將所有油都撈勻晒啦，哇！你睇下幾正 ，Oh my goodness！ 哦，我哋完美麻醬咧，經已係撈好咗噶啦。其實咧，你而家咧就可以將呢個麻醬咧倒落一個玻璃罌入邊，然後咧就放喺雪櫃。嗱，有一樣情況咧可能會出現嘅，你放得耐嚇，有排都唔食嘅，你會見到，咦？點解有層油喺面嘅？係咪壞咗啊？唔係，只不過咧佢分隔咗啫，因為油咧係輕過啲花生醬啊嘛。OK， 只要你攞翻出嚟揾個羹咧攪翻勻循佢。咁就 OK 噶啦嚇，唔使擔心嘅。OK， 放得好嘅話，放喺雪櫃入邊咧，起碼可以放3個星期嘅嚇。OK， 而家我哋搞個豬肉碎先。好啦，咁啊豬肉咧其實非常之簡單嘅啫，我哋咧只要炒熟佢就得噶啦。OK， 我哋輕輕個鑊先。好啦，已經搞掂啦，跟住咧落啲油。好啦，燒熱到出煙，跟住咧放落去啦。咁咧你就有嗰啲豬肉咧喺個鑊嗰度咧煎一煎先，成日都提大家噶啦，就係一落去咧唔好即刻起勢就炒佢，因為咧好容易咧就會黐鑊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等佢有呢一個梅納反應 ，OK？ 咁啊有少少窿窿地啦，咁樣我哋先至喐喐佢 ，OK？ 係啦，啊正，反咗之後又俾佢煎一煎。好啦，炒好咯噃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熄火，跟住咧上碟，然後咧我哋可以撈麵噶啦噃。好啦，我哋已經將所有嘅材料咧卸晒出嚟咯喎。嗱，米線咧我已經將佢擎一擎水噶啦吓 OK。咁我哋咧攞咗呢一個米線攞個兜度先，跟住咧就滗一啲肉碎啦，然後咧搞我嘅完美麻醬。然後就撈落去啦，哇 ，so happy！ 跟住咧，我哋就撈下佢啦，好香啊！喂，好香啊！好，上碟，吔得啦喂！食得啦，不過食之前咧，我自己有一個秘密武器，令到呢一個麻醬麵咧醒翻啲嘅，再。就係檸檬啦，嗱，你見到我已經擺咗少少上去噶啦，其實咧就落少少檸檬皮咧，係好食好多噶，唔信你試下，我而家試下啦，哇，好似意大利粉咁樣喎，正，但係其實係米線嚟嘅噃，perfect， 超好味，超力呢一個米線咧。非常之好咬口，我最中意食呢一啲啦，有咬口啊！呢一個餸咧又好方便喎，個米線咧你可以一早整定嘅，
個麻醬當然啦，跟住咧你又可以整埋個肉碎，全部咧整晒之後放晒落雪櫃，想食嗰陣時咧就攞翻晒出嚟，非常之方便嘅一個午餐，甚至乎晚餐加宵夜，perfect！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咯，最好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晒大家，繼續食嘢。